港島撥中俾我嘅第一印象係啲乜嘢？就係浸水。哇！輝仔話你知，第112集。今日我想同你探討嘅就係整個撥中 area 嘅歷史，連撥中人啊都唔知道嘅。今集我會一一講俾你知。哇！話你知。講起蒲種以前嚟講咧，佢哋最初嘅經濟來源咧，其實係來源漁業啊、割樹用啊、種植啊，同埋採礦等等啦。咁樣19世紀嘅時候，呢幾個行業就開始蓬勃，就引嚟咗好多中國南方嘅人啦，同埋呢啲巴基斯坦嘅人啦，都過嚟呢度做工，嚟呢度開礦呢幾樣唔同嘅生意，就令到蒲種其實都好多工作機會嘅，所以就慢慢人潮就開始有啦，就會變成呢個地方開始旺啦。咁我哋講完19世紀啦，好快就轉到嚟我哋嘅90同埋2000年代啦。照續呢個年代開始咧，我哋嘅鄧賓權啦、撥中濟啊，同埋我哋嘅賓德撥中、賓德撥出等等嘅城市就開始持續嘅發展。再加上我哋嘅聯邦政府咧，亦都搬遷到去呢個布城，同埋我哋嘅國際吉隆坡機場咧都開通埋，而令到我哋嘅呢個蒲種嘅整個地勢啊同埋發展咧，亦都有一個巨大嘅轉型嘅。嗱，嚟到蒲種咧，其中一個出名嘅故事就係、其實蒲種曾經出現過一個哥斯拉。乜嘢哥斯拉咧？其實咧就係蒲種啊，曾經喺呢個金邦斯里亞灣嗰個湖嗰度啦，就稱為鱷魚潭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嗰陣時有發現咗一個超過20尺長一個巨型鱷魚。咁啊，大概應該喺93年嘅時候發現佢嘅。咁佢喺大概96年咁樣咧，係掛咗老襯啦。咁樣如果講大家想睇下呢條鱷魚，佢就會喺呢一個馬六甲嘅博物館嗰度，為咗蒲種添加少少呢個色彩故事咁樣啦。嗱，咁大家其實打開呢個故居咧，就可以睇下啦。其實蒲種係在於一個好有利嘅地方嚟嘅，佢係在於雪蘭莪好中心嘅地方啦。因為佢主要連接啦係好多我哋嘅主要嘅城市啊，例如吉隆坡啊、我哋嘅國際機場啊、布城啊、布吉炸寮啊、樹賓仔啊等等啦，都令到好多人會選擇用蒲種嚟居住，因為可以去唔同嘅地方工作，而令到呢度好興旺啊，好蓬勃。咁樣最主要就係你去呢啲所有嘅地方啦，其實大概30分鐘嘅時間咧，你就可以去得到啦。對我嚟講，屬於30分鐘係真係屬於近㗎啦。講到蒲種咧，我哋嘅其中一個最大嘅商場咧，就係我哋嘅 IOI Mall 啦。咁你睇到冇？我嘅童年回憶啊！木馬，我要坐木馬。我個童年回憶啊！我要坐木馬。咦？響蒲種第一個最大嘅購物商場 IOI Mall。就係1996年開始興建嘅，嗰陣時呢度有3000個車位，亦都有好多鋪頭，令到呢個地方好旺。然之後呢度仲有好多唔同嘅購物商場添，仲有我哋嘅 Lotus 啦，有2間，同埋有我哋嘅 Setia Walk 啦，等等。講完。嗱，咁從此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就係喺2013年嘅時候咧，推出一個咧叫做撥中 Financial Corporate Centre， 咁啊俗稱係 PFCC 啦。咁佢喺呢個嘢響度咗之後咧，令到整個撥中啊係提升晒佢所有嘅企業嘅。如果你想喺蒲種住，其實其中一個最主要嘅因素，你就係要知道響蒲種有啲乜嘢學校啦。因為好似講我哋呢啲有家庭嘅人咧，一定要考慮嘅因素就係附近有啲咩小學啊、中學啊、國際學校啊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嘅書館，就係我哋嘅 SK 撥中濟啦，係比較近我哋嘅嗰個市區嘅。咁其實響蒲種咁大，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書館，一陣我會一一講俾你知道。講華小先啦，華小我哋有漢文華文小學，我哋嘅蒲種新文華文小學，國民小學咧就有蒲種國民小學啦。咁嚟到我哋印度小學都有多元化咧，就係呢個丹米爾小學。中學都有撥中活大媽啊、撥中伯麥啊等等，再加埋國際學校咧，都有我哋嘅泰來國際學校，其實都仲有好多等等，所以整個蒲種有好多種唔同嘅學校任你選擇。唉，時間又嚟到呢度啦，係時候翻屋企啦。所以各位係咁啦。仲有，唔好走住，仲有浸水嘅問題，仲未同你哋傾。OK， 咁啦，下一集我哋慢慢去探討下浸水嘅問題。OK。所以下集見，拜拜。響上一年同今年其實都有經過好多場大型嘅水災，浸到好多人嘅車啊、卡北牆啊都浸過晒嘅。所以呢個問題其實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嚟嘅。咁其實要點解決呢？我好坦白咁講。哇！話你知。